今次我哋就住咗喺 Muji 酒店，咁啱係我生日啦，所以酒店都好好咁樣幫我哋 upgrade 咗一個房型。酒店都做咗一啲少少嘅 surprise，係真係有 surprise 到我嘅。我仲諗緊點解會有一個心形嘅氣球喺間房度嘅？跟入嚟就好大塊嘅全身鏡。Wow! You see? Do you see a balloon? 有花茶，有咖啡，有個廁所先。哇！佢哋嘅廁所真係 OK 喎，最中意啲咁高嘅樓層。然之後呢一度，哦，呢就係廁所，跟住係乾濕分離嘅，非常之好。睇下呢個袋入邊有咩先？有牙刷、剃鬚刀、浴帽，卸妝濕巾非常之好，因為我係唔記得帶卸妝濕巾啊。佢呢度有實在太好啦！有把梳、牙膏、牙線，佢啲歌係好聽嘅喎。試下張床先，好多人都話呢張床太短，佢哋隻腳會突咗出嚟。對我呢個160嘅高度嚟講係 OK 嘅，係 OK 嘅，係舒服嘅。枕頭係軟嗰種，你係瞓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個頭係唔會喐嗰種嚟嘅。哇，好肚餓！而家嚟咗 Muji 嘅佢哋嘅餐廳，睇下佢哋有咩食先。佢哋嘅 menu 咧都唔算好貴嘅，都係喺100樓下咁啊。食咩好咧？其實我係冇諗住喺呢度食嘅，因為已經翻咗大陸嘅話，我會好中意食啲中國菜㗎嘛。不過既然嚟到呢度，就試下佢哋嘅餐廳。我哋就見咗海鮮意粉啦，跟住炸魷魚同埋和牛 burger 飯。我覺得呢個和牛飯應該唔錯，我想試下呢個和牛飯。呢個可以唔錯，係我想象中嘅味道。哇！條魷魚好大條啊！對睇魷魚都唔錯，好腍好腍。食到最後發覺原來係個意粉最好食。開頭第一啖食嗰陣真係覺得佢平平無奇，但係越食佢個醬可能辣辣地咧，越食越上癮啊！不過我覺得深圳咧真係改變咗好多。我可能對上一次嚟，我上一次嚟唔係好耐嘅，可能上一年啦咁樣。但係我再對上一次嚟嘅，我諗應該都係10年之前啦。上次我去邊度咧？我去過萬象萬象城。哇！我覺得都已經同我想像中嘅大陸係好唔同。我覺得而家深圳咧，有時你係唔覺得自己係大陸咯。你有時會覺得你自己可能喺台灣，或者有時會覺得自己喺日本，又或者是覺得自己喺韓國，我會有啲咁嘅感覺嘅。如果唔係啲住宅區嘅話咧，其實就同其他大城市冇乜分別，真係好先進，又靚又乾淨。
仲嗌咗個滷麵，有佢呢一個鴨先，佢呢個係鴨嚟㗎，但係將佢啲鴨肉咧，全部我諗佢應該係整咗出嚟啦，跟住之後用呢一個香芋包住佢再炸。嗰個皮咧，好似食緊魚夾皮咁樣喎，都幾好食喎佢個皮，個口感個味道都好似食緊魚夾咁樣咯。但係佢就係鴨同埋呢一個罐頭。試下佢魚先，睇落去好似好嫩咁樣。哇！好腍好鮮啊！好好食啊！真係。蒜頭先係主角。冇錯。哇！個麵好清，你又唔可以話佢冇味，但係佢真係清㗎。你食完你會覺得係冇負擔。佢個麵咧好似係食完之後咧，你係會覺得將個味蕾咧之前食過嘅嘢全部洗晒新咗。喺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店員就俾咗幾張 coupon 我哋嘅，有一張就係買滿199嘅話就有9折，而有另外2張咧就係 free 嘢飲。咁我哋翻到去之後咧就行咗一陣嘅。喺大陸一定要叫宵夜，因為真係好平。你睇佢啲生蠔幾大隻？呢度啲咖啡真係超好飲，好特別。我呢個嗌咗一個係晚香檸，佢個梨味真係好重，好清新。然後嗰個水仙橙咧，哇！佢呢一杯 highly recommend，佢係好多唔同嘅 layer 口感，即係你飲咗一啖之後咧，佢係之後會有幾種唔同嘅 layer 會出嚟嘅，哇！正。佢呢個鱔咧有啲似係食酸菜鱔嘅味道嘅，咁樣我就覺得唔係太啱我嘅口味咯。可能我都係習慣咗食豉汁蒸，但係個口感係 OK 嘅，新鮮嘅。鵝腸係好食嘅，但係發覺原來重點都唔係鵝腸，係芽菜，芽菜先至係最鮮嘅。呢個類似炸千竹卷嘅，好好食，可以叫。嚟到呢個南瓜海參湯啦，我好中意佢湯入邊咧係有啲類似米嘅物體，但係佢應該唔係米嚟嘅，個口感有啲似炸咗個米咁樣嘅，嗰啲口感非常之好，你會不停咁樣想咧一啖一啖咁樣食嗰個口感，嗰個海參超級腍，超級腍。最後嚟到海膽炒飯，佢嘅口感咧係 creamy 嘅，
但係我就嫌個海膽味唔係好出咯。咁當然啦，50幾蚊我都唔會好期待啲乜嘢嘅，但係都係好食嘅。第3 part 隨口噏喺老廣對話入面有好多生猛嘅語氣詞。